個個都問我究竟新搬嘅屋企小區生咩樣嘅，今日帶大家去睇睇啊！嗱，呢度咧就係我哋住嘅地方啦。咁跟住一落嚟咧，我哋就會見到有一個童趣嘅樂園，咁啊有啲爬梯啊等等之類嘅，可以俾仔仔玩。然之後咧隔離至中意咧就隔離呢度咧就已經係學校啊、幼兒園啊、小學咁樣啦。可能未來幾年咧，我哋嘅呢一個小朋友嘅路徑咧，基本上咧就係呢幾百米嘅啫。嗱，小區嘅綠化咧就真係冇得彈啦。基本上咧，所有嘅呢啲戶外空間咧，都係俾綠化覆蓋晒嘅。就連呢幾嚿嘢，估唔估到咩嚟㗎？都幫佢綠化埋咗。嗱，我好中意呢一個樓盤咧，係佢哋啲文化氣息。嗱，好似各種嘅呢一個詩句啦，仲有呢啲咧隨處可見嘅藝術品。嗱，呢度咧就係我哋呢個馬術基地。咁以後咧業主咧就可以喺呢度咧學騎馬嘅，當然咧要俾錢。嗱，呢度咧仲有一個網球場。咁啊，今日落雨咧，所以佢就關埋咗，仲可以打籃球添啊！嗱，呢度咧一路沿住江邊咧，會有一條林蔭道嘅，就俾咧每一個晨跑健身嘅朋友。嗱，佢個好處咧就係嗱，每100米咧佢都會有一個標注嘅，總共咧有超過1.5公里啊！每日以後減肥啊，就靠呢條路啦。老婆當初睇啱呢個樓盤咧，好緊要嘅咧就係因為佢係一個臨江盤，但係又冇我哋以前住開嘅地方咁嘈雜。呢邊咧就係另外一個會所，以及係以前銷售中心去改建嘅一個咖啡吧。咁啊，坐喺呢一度咧飲翻杯嘢，同啲朋友傾下偈咧，都係一件比較賞心樂事啊！一個唔覺意咧，仲會喺會所入邊撞到大師噶噃。聽講未來咧仲會有游泳池啦、健身中心啦、美容美髮嘅啦、高爾夫球啦，哇，應有盡有啊！